Hello everyone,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我係 Carrie Light， 我係一個通靈師，一個預言師，亦都係一個靈性導師。你哋有冇試過咧入到一間房度咧，即係覺得好似有人望住你咁樣咧？即係雖然係冇人嘅，但係個感覺係好重嘅間房，咁咧成身起晒雞皮咁樣啦，你會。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析一下咩係 ghost and spirit， 乜嘢係鬼啦，咩嘢係靈魂。咁呢個咧亦都係咧我好多客人咧都會問我同一個問題嘅。首先就好簡單咁樣講一講乜嘢係 spirit 啦，即係乜嘢係靈魂先啦。咁靈魂咧就係咧已經係好安詳咁樣過咗身啦。咁佢哋個能量係好輕嘅。咁有啲輕到好似羽毛咁輕㗎，唔係普通人可以見得到或者感覺得到嘅，甚至乎有啲動物啊或者細路仔都未必會感覺得到嘅，除非嗰個靈魂咧係想特登出現喺你面前啦，或者俾你知道佢存在啦，又或者你佢親人啦，或者佢有啲特別原因想你哋知道佢喺度咧，先會感覺得到嘅。大部分寵物啊，大部分細路仔啊，都未必一定會見得到佢哋嘅。咁當然有啲寵物同埋細路仔都會見得到佢哋啦。咁呢啲就要視乎情況同埋視乎嗰個細路仔嗰個靈感啊。咁再講一講就係關於鬼啦。咁而家講關於鬼啦，鬼咧就係完全另外一樣嘢嚟嘅。咁鬼咧嗰個能量就係好重嘅，咁重到咧係介乎喺人之間，甚至更低嘅。咁好多怨念啊，或者好多嘢佢哋都未完成啊，未安排，或者唔知道自己走咗啊等等啦。咁就通常咧，你唔需要請一個通靈師咧，或者一個法師啊，或者風水師啊，你自己都會，普通人都會感受得到噶。更何況動物同埋細路仔會即刻吠啊、喊啊咁樣啦，見到，因為佢哋嘅能量實在太重啦，同埋太過 negative 啊。咁我就講一講咧，我自己咧有一個經歷俾大家聽啦。咁我細個嘅時候就關於見到靈魂嘅。咁我細個嗰陣咧就咁我就爹哋媽咪咧係有複式嘅屋企啦，係一個複式嘅，即係兩層啦。咁咧上樓梯咧就係即刻係對住，即刻對住一條走廊㗎。咁就有房有洗手間咁樣嘅嘢啦。咁下邊就係廳啊嗰啲啦。咁我晏晝放學嘅時候咧，通常都會咧好急忙咁樣咧，就即刻跑上去2樓咧，就沖涼啦，跟住就落翻嚟咧，就準備做功課，同埋等補習老師嚟咧幫我補習噶啦。咁通常都係咧，我媽咪都會叫我咧先沖咗涼先嘅，因為咧即係喺學校啊、喺街啊，全日啊就污糟啦已經，咁就翻嚟沖涼先嘅。咁我通常就係咧即係一翻到屋企咧，就即刻喺樓梯度衝上去咧，咁就對住嗰個走廊噶啦。咁我唔知從幾時開始咧，每一日咧我晏晝衝上去嘅時候咧，咁就會見到個男人咧喺度跑過閃過啊咁樣啦。有時就入埋我間房嘅。咁個男人咧每一次咧都會着住咧夏威夷嘅恤衫啦，同埋短褲嘅。有時仲戴埋帽添㗎，即係都係戴埋嗰啲草帽咧。咁佢嗰件夏威夷衫咧係成日都唔同㗎。嗰個 pattern 係成日變嘅，褲亦都係成日變啦。但係咧都係着，大部分時間都係着夏威夷嘅恤衫嘅。咁我細個我唔知咩夏威夷恤衫啦，但係我就會形容佢係着花恤衫俾我媽咪聽嘅。到咗即係後來先知道呢啲原來係 Hawaiian shirt， 咁即係夏威夷。以前嗰啲夏威夷嘅人通常會着嘅，咁而家就唔會啦，即係而家都係着普通嘅衫啦。即係大家都知道我講緊咩叫 Hawaiian shirt 啦，即係80-90年代，係咪90年代咧？即係70-80年代嗰啲人咧，即係好中意着件 Hawaiian shirt 咧，即係話我去完夏威夷翻嚟啦，即係嗰啲咁嘅恤衫啦。咁我就會成日見到呢個男人咧。咁最恐怖嘅就係咧，有時咧佢跑得慢嘅時候咧，我就直頭連佢五官都見到晒嘅，即係唔淨止手腳啦、髮型啦。咁佢係一個 Asian 嚟㗎，即係一個亞洲人啦，即係細即係唔係好高大嘅，但係就黑色頭髮，啲膚色係有啲fair 嘅膚色啦。我每次上樓梯咧，
咁都係每次都會見到佢，我就好驚啦開始。咁之後咧就但係後來個人大咗咧，開始做通靈嘅時候，識得分咩叫鬼，咩叫靈魂咧，我先至發現咧，即係其實佢咧係一個靈魂嚟嘅，唔係一個鬼嚟嘅。因為咁耐以嚟咧，每次見到佢咧，佢都從來冇俾過一個咧好恐怖嘅感覺我，或者一個好重嘅能量啊，或者一啲好多怨氣嘅感覺我㗎。佢只係一個好輕嘅一個能量去就係俾我見到啦，次次即係每一日都係俾我見到嘅。即係但係我上到樓上嘅時候咧，就唔會見到佢嘅，通常唔會見到佢咯。大部分時間都係跑上樓梯嘅時候咧，先會佢好快咁閃過啊，有時行慢咗俾我完全見到晒佢成個樣啊等等啦。咁依個咧就係一個example 話俾大家聽。即係靈魂就係即係純粹俾啲細路仔，即係當時我係細路仔啦，純粹俾我見得到。咁但係就冇乜特別大感覺，嗰個地方又唔會特別沉重啊，又唔會特別好多怨氣啊，或者好重負能量壓住我啊咁樣嗰種咁嘅感覺嘅。咁我而家咧又會再嚟緊咧，又會講一個經驗俾大家聽，乜嘢係鬼啦。咁我亦都係細個嘅時候咧，即係第一次遇到鬼啦。咁就係我嫲嫲咧想買間屋嘅。咁嗰間屋係好大嘅，即係有3房3廳咁樣，唔係 sorry，三房3廁咁樣嗰種啦。咁就唔知點解咧，即係咧嗰時細個咧就全家都要去睇屋嘅，陪我嫲嫲一齊睇屋嘅。咁就去到嗰度咧，我嫲嫲就幾乎係買嗰間屋啦，因為佢想，因為我嫲嫲咧就即係嗰個年代嗰啲人咧多細路仔啊，咁佢就有啲姑姐咧就仲未嫁嘅嗰陣，咁就想買大間少少咁就即係有啲人翻嚟住又得啊咁樣，即係等等啦。咁我記得咧，我媽咪咧就叫我咧入廁所幫佢攞翻啲嘢出嚟嘅，即係喺嗰間睇緊嗰間屋度啊。咁我就正常咁行去個廁所度咧，就想幫佢攞翻啲嘢出嚟啦。咁我行到去廁所嘅時候咧，個廁所唔係好黑嘅咋，係見得到嘅入邊。咁我就企咗喺門口咧，好似一個好大嘅好無形嘅壓力咧，係一埲牆咁樣咧，令到我冇辦法行入去嘅。我隻腳一踏入去少少咧，嗰個能量係重到咧，即刻將我彈翻出嚟嘅。嗰時我又係細路仔嚟嘅，咁我就企咗喺個門嘅外邊咧，差唔多1分鐘咁滯咧，係喺度諗點樣先可以入到去啊！咁嗰陣我唔覺得我冇諗過話恐唔恐怖嘅嘢嘅，我就係諗咧，我要幫我媽咪攞翻啲嘢出嚟。咁但係我冇辦法入到去，我隻腳踏咗一半入去嗰個門框度咧，都推翻出嚟。我試過好幾次都冇辦法入去，咁我就企咗嗰度成分鐘啦。咁我媽咪就由嗰邊咧行過嚟就話：點解你咁耐都冇幫我入去啊？咁佢就一行就行咗入去，咁跟住就算咁就攞嘢啦。咁跟住又出翻嚟，咁就算佢喺入邊嘅時候，我都冇辦法入去噶。咁跟住佢出翻嚟之後咧，我仍然係呆咗咁樣企咗喺嗰個門框外邊咧，喺度睇，喺度諗點解我入唔到去嘅？嗰個能量係重到咧，好似咧點樣形容咧？好似咧即係有人咧包咗好多膠紙喺外邊咁樣咧，喺度門度咧，你會彈翻出嚟嘅。嗰種感覺係好重好重，係我係咁喺度想入去入唔到。咁跟住我又企翻喺嗰個位咧，跟住我就開始咧喺我個即係個 psychic 嗰度聽到有把男人聲咧，就叫我即係走啊！你要走，唔好企喺度望住我，唔好企喺度，你一定要走，唔好企喺度望，係好唔友善嘅把聲。咁跟住我就呆咗咁繼續企喺度啦，即係覺得好驚啦。直至到我媽咪由嗰邊又拉翻我翻過去。咁我嗰陣就好驚啦，係冇當時係冇話俾佢聽嘅。咁後來翻到屋企先話俾佢聽有件咁嘅事啦。咁跟住我嫲嫲咧就請咗一個好似師傅啊，或者嗰啲風水師咁嘅嘢咧，咁嘅人咧，咁就上去睇下風水啦。就唔知點解嗰陣咧，買屋之前係可以俾你咁做嘅喎。咁因為我細個我都唔係好清楚發生咩事，但係咧。我就係知道咧，聽見咧，我嫲嫲咧揾咗個風水師上去睇之後咧，就發現原來嗰度咧有污糟嘢啊！咁係上一手嘅業主留低嘅。咁上一手嘅業主咧，原來係一啲中意賭錢嘅人啦。咁就請咗唔知啲咩奇怪嘅污糟嘢咧，就留咗喺嗰度咧。咁跟住個業主就搬走咗啦。
咁就當然我嫲嫲就冇買間屋啦。依個故事就話俾大家聽啦，即係而家我諗翻起咧，就知道咧嗰個能量啦，就係其中一種鬼嘅，即係我哋叫做 Earthbound Spirit，其中一種鬼嘅個能量就係好重，係普通人都會感覺得到嘅。當然唔係個個普通人都會感覺得到啦，即係大部分普通人都會感覺得到嘅。你唔需要請一個通靈師啊，或者預言師去話俾你知有冇嘅。好多時咧，即係你自己靜靜地嗰陣咧，就會感覺得到好重嘅能量，即係好似入咗間鬼屋咁咧。就算個普通人都會覺得陰氣好重喺度。咁我就俾少少 tips 大家啦。如果你想買新屋嘅話咧，即係而你唔係一個好 sensitive 嘅人啦，咁就即係大家都有聽過啦，最好帶細路仔或者啲寵物去啦。咁細路仔同寵物咧，未必會感受得到靈魂嘅，有啲感受得到，有啲感受唔到啦。但係佢哋一定感受得到鬼或者好低能量嘅 entities。咁如果即係有呢啲咁嘅嘢喺間屋入邊咧，佢哋一定會有反應嘅。咁就即係大家就最好同埋佢哋一齊去睇屋啦。因為咧，即係如果係普通嘅靈魂嘅話，喺你屋企咧，你就唔使咁擔心㗎。即係佢哋通常都係好忙啦，有自己嘢要做啦。即係佢哋只係可能嚟探下你啊，或者只係經過啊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係有鬼喺你屋企咧，咁就會好麻煩，一定要做法事或者做啲嘢去請走佢哋嘅，因為鬼係會吸人類嘅吸人嘅能量啦，令到你越嚟越倒霉啊，越嚟越能量越嚟越低沉啊，開始病啊，同埋唔舒服咁樣啦。希望呢個 tips 咧就大家可以分清楚乜嘢係鬼，乜嘢係靈魂啦。下次見啦，Thank you so much，拜拜。